好，各位同學朋友，嗱咁我哋咧就係呢個香港哲思工程學院，我係多德關。咁今日咧，我想講下咧就係我哋呢個英國嘅高級文憑課程，係叫做屋宇設備工程冷暖空調。嗱咁我哋學咧呢個課程有註冊號碼㗎嚇，唔係假嘅，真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大家明白到咧呢個英國國家高級文憑係咩嚟嘅咧？咁英國國家高級文憑咧就係呢個英國愛德斯。國家職業學歷與學術考試機構喺英國嘅，當然嚇，咁個合作課程嚟嘅。咁佢係由呢個 BTEC 啦嚇，同埋呢個倫敦大學考試評估委員會呢個 ULES 合併而成。咁 Pearson 而家所有課程咧，都係咧由我哋所有嘅高級文憑課程咧，都係由呢個咧係BTEC 嘅HND 嘅 BTEC 課程咧，都係由呢個咧 Pearson 咧係合作搞出嚟。有全球咧有120個國家咧係嘅大學咧都係認可嘅啊。嗱咁課程結構咁，首先我哋講過呢個課程就係講呢個屋宇設備工程啦。咁屋宇設備工程係咩嚟嘅咧？其實有最大嘅行業就係電機啦，電力啦，冷氣啦，好似呢個冷暖空調啦，同埋呢個咧係一啲消防水喉渠務課程咁樣嘅嚇。咁當然咧，以呢個冷暖空調咧，其實同電機工程咧係最多人想去讀嘅。點解？因為你試下喺嗱呢幾日凍咗啦嘛，係嘛？咁你冇暖氣咧，咁基本上好難生存啊。尤其是喺北京、上海加拿大冰島呢啲地方咧，冇暖氣根本唔可以生存。係嘛？咁相反嚟講，喺夏天咧你好熱又冇冷氣，亦都唔可以生存，就太熱啦，係嘛？咁所以讀冷氣一樣有佢嘅一個需求喺度，同埋咧就係近年咧就好多人讀電機嚇，咁因為咧佢可能咧電機咧就係可以攞到 B 牌啊，好多學生會想做呢個動作啊。但實際上咧冷氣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嗱，我哋睇下呢個冷氣課程咧講啲乜嘢先嚇。咁我係多德關，咁呢個課程咧係我係首席講師，咪主要講呢啲高級文課程，咁負責佢嘅質量教育學嘅質量。咁呢個高級文憑課程咧，只要你讀完呢16科咧，十六科如果讀得快嘅話咧，大概2年到咧就讀。有成功個案咧，有啲學生咧佢英文比較好啲，係可以咧喺2年之內讀，佢就畢業到噶啦。咁而呢個 High National Diploma 咧係有好多嘅學會認可嘅譬如咧就係呢個首先本港8大院校同埋啲 VTC 咧都可以認可呢個咧英國國家公民學可以博讀咧佢哋嗰個大學嘅第一年或者第二年嘅課程，係真嘅，呢個真嘅嚇。咁因為呢個英國國家高級文憑課程咧，相等於香港嘅高級文憑課程啦。當然佢需要評審啦，評審咗之後咧，就相等於呢個咧香港嘅 Level 4啊。我哋呢度叫 Level 5，但係佢嚟講咧，香港呢叫 Level 4。Level 4相等於呢個咧係副學士學位或者係一個大學嘅第一年、第二年咁上下樣意思。好啦，咁另外咧就係當然啦，你讀完之後咧要去評審，因為咧。人哋要知道你呢個課程係咪真係有上過課程定係求其讀求其交功課就求交錢交功課就攞到個學文憑咧？咁唔係，我哋學校係絕對真材實料咁樣去教學生，同埋咧喺嗰個教育學方面咧，我哋以質量取勝。好嗱，咁入學條件有兩種，一種咧就係叫做咧係非標準入學條件，一種咧叫做咧係標準入學條件嘅。標準入學條件咧就係你要持有中七畢業或者係 DSE 畢業，或者咧係有普通嘅 ODIP O.Cert，或者咧你持有呢個英國國家高級證書呢個 High National Certificate，或者香港嘅 HC High Certificate。咁呢個第一 part，第二 part 咧就要有英文嘅要求啦。咁呢個係近呢幾年咧BTEC 嘅要求，因為佢認為你答同埋寫咁你都要有基本英文啊嘛，係嘛？咁所以英文要求咧就係你要有 IELTS 呢個5.5分或以上，或者咧係呢個 香港 DSE 嘅英文 Level 3或以上，或者咧係舊制嘅中學會考嘅英文咧 Level D 或以上，或者咧你有 A Level 嘅 Grade E 或以上。如果你唔能夠滿足到呢一個條件咧，咁你就要入學之後咧，你要喺畢業之前咧上翻我哋學校一個咧叫英文班，去準備咧係測試你嘅英文嘅能力。咁如果你係合格啦，咁你一樣咧係相等於呢個學歷啦，得唔得？
OK，咁非標準嘅入學條件咧，就係你可能未必有嗰個學歷啦，但係咧你係中學五畢業，中五畢業可能你未必考試合格，但係你中五畢業同埋咧有5年嘅工作經驗，並且經過面試，或者你係有毅進課程畢業，並且有3年嘅工作經驗，並且加上咧係面試啊。如果你完全都冇嘅，咁你就起碼有10年工作經驗加上面試啦。咁或者你用翻呢個英文嘅要求啦，呢個就係一個英文嘅要求咧，就冇辦法可以豁免啦。呢個一定要做翻。如果你唔係嘅，就要上翻我哋學校嘅英文班去考試啦。咁但係起碼咧，如果你係年滿21歲又冇其他學歷嘅話咧，你可以咧用工作經驗去補救翻，得唔得？呢個就係個要求啦。咁課程內容講啲乜嘢咧？咁喺我未講之前咧，我想講講咧，就係我哋學校咧就係呢個課程啊，其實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可以接受嘅課程。點解？因為咧佢係一個夜校課程，係嘛？你唔需要日頭去上課，當然咧會比較辛苦啲，但係你日頭可以翻工，夜晚可以讀書。咁你可以不斷咁去將你個學歷咧係去提升啦，係咪？以前我讀書時候好多時有陣時都會讀一啲夜校課程起碼我喺學位以後嘅課程咧，全部都係夜校 part time 嘅咁所以你夜校咧係俾個機會你咧係去將自己晉升。只要你不斷咁樣晉升咧，你總有一日咧會上到。我哋好多學生或者一啲考註冊工程師嘅學生咧，都係讀呢個課程咧，係慢慢晉升。我自己本身都係讀過呢個咧，係BTEC 嘅普通文憑同埋一啲咧係高級文憑，咁我先再讀大學㗎。咁所以遲到好過冇到如果你完全唔到，咁就完全去唔到個 level 添，得唔得好。咁佢有啲豁免嘅條款，豁免條件就係你要有相關嘅學歷，咁我哋都可以考慮一下你嗰個相關學歷咧，豁免你部分嘅科目，譬如好似讀過啲係其他八大院校或者 VTC 嘅高級證書或高文課程，咁你都可以申請咧係審核一下，可唔可以豁免咁唔一定可以，但係就要睇相關嘅情況啦好啦，課程嘅內容咧就係你要讀16個單元，十六個單元大概咧就相等於咧係誒2年到啦我哋見過有啲學生係18個月或者2年佢已經讀完噶啦，咁都係佢英文好同埋咧佢好勤力。咁我哋嘅講師咧就係全部都係一啲註冊工程師或者係一啲專業嘅人士，好似 surveyor 咁之類啦咁另外仲有就係如果佢唔係註冊嘅話咧，大概咧佢係有學歷加學位加碩士學位，再加咧係10至20年嘅工作經驗或以上嘅咁先夠啲。因為我哋所有嘅老師都係啲實用嘅工程師，唔係講理論嘅。好多年前1984年，當我大學畢業嘅時候，我出去做嘢咧，我發覺完全做唔到。點解？因為佢哋做嘅嘢同我哋喺大學裏邊做讀嘅嘢完全唔同。你講咩 first law、second law、third law 等啲未？咁當然個理論可以用到，但係實際上喺出邊做嘢咧就唔會講呢樣嘢嘅，係講好實用性。我發覺可以重新學過晒所有嘅嘢咁但係呢個課程就全部實用噶啦。你今日讀嘅嘢出嚟就聽日就可以攞嚟用好實用嘅呢個課程好，咁咧就我講講啦，個課程內容會講啲乜嘢咧？咁就會有啲叫做 design project 啦。咁呢個獨立嘅每一個人都要做個 design project。咁老師會教你點樣做法咁另外個 construction technology。咁喺呢個 H&D HVAC 裏邊咧，我哋都要學一啲基本嘅建築技術因為咧我哋雖然話做冷氣但係我哋都要識得一啲基本嘅建築嘅嘢呢噶嘛，即係搭棚咁你要識得係嘛？唔係你唔係識得搭棚，即係你識得搭棚嘅原因或者係啲機電以及一啲咧係土木工程建築工程嘅嘢嘛。第四個單元咧，即係呢個 P M 104就 construction environment 就講嗰個建築行業嘅一個環境咁之類啦06咧就講緊一啲係數碼化應用喺建築資訊方面，好似 BIM 呢啲咁嘅情況啦。跟住咧就係有科數學啦，PM108，同埋呢個冷暖空調嘅主要嘅原理啦。咁你要識得冷暖空調嘅基本嘅概念設計安裝同埋咧測試咁簡單。以及咧係一啲所謂 alternative energy，alternative energy 講即係話啲風能太陽能其他嘅能源咁之類啦。以及一啲咧係基本嘅高熱設備工程嘅科學呢個熱力嘅傳送fluid flow 呢啲咁嘅嘢啦流體力學。咁仲有一個 group project 咁仲有一個 group project group project 咧就係佢。
group project 咧就係佢一個大家三個人一齊做嘅嘢嚟嘅。咁另外仲有第30就個 project management 呢個項目管理。項目管理咁就係所有工程咧都需要有項目管理啦，同埋 P5E31就係呢個畫圖啊，同埋一啲咧係用 CAD 或者 BIM 嘅 data。咁 P5E34就係呢個 further maths 啦，呢個數學啦，因為我哋喺呢個冷氣電機，咁我哋需要一啲咧好深入嘅數學嘅知識。咁同埋 P5E37咧就係個 advanced 嘅 heating ventilation air conditioning design installation 安裝咁因為你要識得呢啲咁嘅嘢咧，你先可以做到呢個啊冷氣啊嘛，係嘛？咁佢有基本嘅冷氣一，同埋呢個咧 advanced 嘅 HVAC。咁同埋有一個咧係叫做 personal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呢個係新嘅單元就講一啲咧係點樣去規劃自己嘅課程規劃自己嘅人生規劃咁之類啦咁仲有一科叫做 Fluid and Acoustic，呢個係新嘅應該噪音與及流體力學，同埋 PM250就係呢個屋宇自動控制系統呢啲必要喺呢個屋宇設備工程裏邊一定需要呢個咧係 Building Management System。好嘛？嗱，咁呢個大概個課程就咁樣啦。咁你有問題咧，揾翻我哋學校，我哋學校咧有個電郵同埋呢個 WhatsApp 咧就係你打呢個6286900 WhatsApp 6286900，或者咧你掃碼呢張嘢都揾到噶啦，得唔得？嗱，咁我覺得咧，你係可以提升下你自己嗰個學歷，因為呢個世界上咧，信不信由你，你有學歷咧先有機會同埋有陣時唔係淨講學歷嘅問題，係你了解嘅嘢多咗，你知識多咗，咁你就可以咧知道做嘢嘅時候咧邊啲個啱，邊個錯，同埋咧你嘅晉升機會多好多，因為你相對於達過第一年、第二年，亦都相對於一個副學士學位。係嘛？當你讀完之後，你想再讀上去，你可以再讀一個咧，係大學學位。你只係讀咧大概2年或者3年嘅學位咧，就已經可以畢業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副學士學位啊嘛，相等於大學嘅第一年或者第二年。如果你外國讀嘅話，全世界有120個國家咧都認可呢個咧係英國嘅國家高級文憑課程。咁可能咧比本港佢自己嗰個嗰個文課程咧有一個唔同嘅睇法嚇，因為呢個 BTEC 咧係全世界通用、全世界認可，包括咗美加澳紐，得唔得？嗱，咁我講到呢度先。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揾翻呢個打翻呢個WhatsApp 6286900，揾翻我哋學校嘅同事。如果你有需要揾我嘅話咧，咁我都會轉介你嗰個情況咧問我關於你嘅生涯規劃讀咩課程好俾你讀電機好土木工程好同埋呢個咧係冷暖空調咁樣，得唔得？好嗱，咁我本身就係讀冷氣嘅我本身咧係讀一個英國嘅 Level 3 O.Deep 嘅冷氣課程出身嘅，咁跟住我再讀咧就係讀翻呢個咧係高級文憑課程嘅冷暖空調，咁後期再讀咧就再想做個 degree 咁之類嘅，咁有機會咧好希望同大家分享下，有問題揾翻我哋學校，咁我哋咧喺呢度停一停，多謝你，我係唐德關，香港知識工學院，拜拜，謝謝。